我啊！你點解連我呢個咁弱小心靈嘅女子都要嚇？東姑娘，你係都搶咗我夫人，你不如殺我！你行開啦！你殺我啦！你唔好咁煩啦！係咪住！你係黃師傅條女啊？做咩為阿梁芬要生要死啊？係喎，係咁，我同梁芬嘅事關你屁事啊？係喎，你同黃師傅嘅徒弟意入，你點對得住黃師傅？係喎，你個人啊，人盡可夫，水性楊花，你配唔起黃師傅。係啊，我係人盡可夫，我係水性楊花，我係黃師傅條女，但我中意阿歡啊！你打我啊！哇，乜啲咁淫賤嘅嘢你都講得出口噶？哇，我係咁淫賤噶啦！呢個所有嘅男人同我發生嘅關係啦，關啲我係咩事啊？出名嘅淫賤13姨，每都係你猜噶啦！我淫賤啊，我勾佬，吹咩我淫賤啊，我勾佬啊，吹啊我淫賤，我勾佬啊，中意勾佬，吹咩我淫賤啊，我勾佬啊，我勾佬啊，吹咩我淫賤。13姨，我估唔到你啲咁嘅人。我識錯咗你啊！你唔會啦，你聽我解釋啦！搞咩啊？黃師傅，乜你喺度啊？你知唔知你剛才拆散咗個小情人啊？哎呀，我冇心噶，家陣應該點做啊？解鈴還須繫鈴人，你快啲搞翻掂佢啊！我知噶啦。唉，問世家啦，情是何物呢？你聽我解釋你仲唔識解釋？係我親眼睇住，親自聽到，估唔到你係人盡可夫，連豬肉榮、生牙鬚都唔放過嘅超級大淫婦。我係好人嚟嘅，你聽我講。你係好人，淫婦都有好人嘅，我唔信啊！你聽我講啊，我真係好人嚟噶，你唔好走住啊！你唔好跟住我，你放手！唔係啊！放手！你放手！我真係好人嚟噶！你咁淫賤，你都做話係好人？我係好人啊！你攞證據出嚟證明啊！證明啊！冇嘢好講啦，行開！你唔好走！企住！你想點啊？你唔好理咁多，我係省城第一大唔賊，你要聽我說話。你放佢啊！你想我點都得噶。唔想佢死嘅就即刻除晒啲衫佢。13姨啊，唔好考慮咁多啦，快啲除啦，快啲除啦！你點可以叫我做啲咁淫賤嘅嘢？我情願死我又好過。係唔除啦嘛，即刻碾死佢啦！你唔好賴埋佢，我除啊！為咗救你，我乜都願意做啊！13姨。